好啦，Hello，大家好，Jailbreak Club 咁咧就係 Hardcore 嘅第二集啦。咁我哋啱啱就瞓完覺出翻嚟啦。咁呢個而家就有，因為呢度咧要小心啲，佢哋可以跳入嚟咁樣，之後就可以不死嘅啲喪屍啊咁乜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就要盡量咧攞翻多啲石啦，鋪翻好我哋嗰個間屋企啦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就開始探索洞穴啦。咁不過咧，我哋就要多啲裝甲嘅。咁其實裝甲咧就盡量咧就喺乜鬼啊？盡量咧就揾啲較地面近嘅鐵啦，或者牛皮都得嘅。不過牛皮啊，梗係差好多啦。咁其實我哋而家咧最需要係食物嘅，所以我哋而家天降的食物好 healthy 呢啲，係啊會中毒咁冇問題。我哋夠28秒已經搞掂。OK。咁我呢度有好多嘅農作物喺度啦。咁然之後我哋鋪翻個地面先，我哋鋪翻靚個地，唔係靚，係鋪翻好個地面。咁我哋而家要揾啲裝甲，真係我哋要揾啲裝甲。不過咧，我見到呢啲好似都未成熟。shit！ 我費事行得太遠啦，因為我知呢個一定有關喪屍，喪屍你可以殺咗佢就食佢啲肉，幾好幾好。有肉搞掂。唔好話驚食唔食腐肉啊，但係因為呢度咧，佢呢度黑啊，所以我哋要盡量擺翻幾個火把喺度。呢度黑，呢度較黑，所以呢度容易生怪。亦都因為而家之前我喺上一集講過啦，喪屍嘅 AI 係上升咗好多，你可以話好多嘅，不過其實麻麻地多啦。但係有啲喪屍係識攞你自己，識攞嘢嘅。所以嗰啲喪屍先恐怖。當你死後之後，唔係黐線，唔係死後，即係例如佢可以一 spawn 出嚟，即係一生出嚟咧，佢係可以咧，直情係攞住把劍咁樣嘅，係好恐怖嘅一件事嚟嘅。呢度有個湖，哇！呢個就係嗰個咩嚟㗎？特別呢個咩？好奇怪㗎。咁我費事行得太遠啦，一陣間我冇命翻嚟。咁我哋而家咧最需要係裝甲㗎。咁我哋就嘗試揾多啲油啦。咁我見到呢度都冇乜嘢，冇乜生物喺度，好麻煩。喺呢度真係冇生物，可能太凍呢度。不過唔會啊，佢正常講，佢應該都會生喺度。然之後其實如果我唔怕危險，我可以入個樹林睇一睇先，因為個樹林咧其實係好多怪，即係我驚琴晚咧，即係上個 Minecraft Day 咧，嗰啲喪屍遺留咗喺嗰度嘅，有機會，因為佢哋嗰度係比較暗嘅。咁然之後我哋就盡量就攞多啲沙啦，咁呢個就可以整玻璃嘅。咁你見到我其實我係就咁行嘅，我根本係唔會跑嘅。因為除非我走，即係直情係逃命嗰時候咧，正常嚟講我都係會行嘅。因為咧佢行咧，嗱而家剩翻5個，所以我哋要快啲揾到嘢食，咪會 GG 嘅。嗱我哋屋企喺嗰度嘅，我哋屋企喺嗰度，呢有隻羊，係我哋屋企喺嗰度。咩？嗱好啦，我哋見到有蘑菇啦，咁蘑菇係好嘅，一定要攞蘑菇。咁蘑菇呢個就係叫我哋可以整一個叫蘑菇湯嘅嘢啦。咁仲有一個，千祈唔好嘥任何。然之後，因為一個蘑菇湯好似可以補4個，如果我冇記錯，應該係補4個嘅。
有冇記錯嘅話，咁我哋快啲攞到啲蘑菇湯啦。咁蘑菇湯我哋要翻屋企用。哇！有鐵，不過我哋一陣間我哋標明呢個地方先，我盡量唔好俾啲怪喺。哇 shit！ 哇 shit！ 呢個就係點解咧？我哋唔應該入去。如果我哋頭先入去咧，我哋就死鬼咗嘅。我唔知隻 creeper 會唔會跟上嚟啊？不過正常嚟講係唔會跟上嚟嘅。正常嚟講唔會跟過嚟話。似乎而家都冇跟到啦。嚇死我！黐線嘅，好恐怖。咁好啦，我哋快啲整翻啲嘢食。咁呢個就係蘑菇湯啦。咁蘑菇湯其實係加好多亨架嘅。咁我哋亦都用呢度燒一燒啲沙啦。咁我哋亦都用呢啲木嚟燒燒沙。你唔好話覺得嘥，因為咧我唔想用煤。如果用煤仲嘥。咁我哋快啲食翻啲嘢係加幾多下嘅，所以其實唔差嘅呢個嘢食。咁我哋擺翻啲嘢落去啦。咁我哋頭先咧，哇嚇親，黐線嘅。喺呢度掘翻個窿，喺呢度睇一個，然後喺呢度睇一個。OK， 搞掂。而家太陽咧就係落緊去，咁我哋要攞多啲石，或者掉落喺攞多啲石。頭先嗰隻黐線喺度嚇我咯，佢突然間 spawn 啊！呢個係問題，唔知點解佢會 spawn。我覺得其實唔係好蝦個地方，但佢無端 spawn 咯。呢個就係佢最恐怖嘅地方。喺呢度擺一個shit！ 喺呢度擺一個火把。Oh my god！ 爆咗，冇問題，冇問題。我哋而家攞到啲石得㗎，不過我哋睇清楚上面呢度會唔會有嘢突然間突擊，所以啲要小心呢個地方。咁我哋下一集就盡量會翻去頭先嗰度地方度。喺嗰個地方咧，我哋就會，因為我哋見到有鐵，不過咧，因為嗰個係一個wild squid，我可以 sense 到，不過雖然佢唔係同我好遠，我喺嗰度 ，OK， 喺出面擺先擺到先 ，OK， 今日之後我哋又翻去啦。咁上面冇嘢嘅，正常嚟講話，冇嘢。咁我見到太陽又落山啦，我又覺得好恐怖。又我哋整石稿啦，我哋整石稿啦。然後我哋仲有整一個石劍嘅，然後上面先話石斧 ，OK。咁我擺翻啲嘢落去。不過其實唔需要擺，橫掂你都死嘅。不過盡量啦，即係我哋而家要擺火把，我哋整火把，我哋下一集咧就會探險頭先嗰個恐怖嘅嘢。呢個就係咁帶定嘢食嘅，一定要。咁呢啲小麥都生得都 OK 嘅。咁然後之後要睇下出面而家點啊？佢落緊山。sorry。咁我哋有呢啲樹苗啦，咁其實冇乜用嘅。咁木劍我都帶定先，費事一陣我打嗰時石劍爆咗都冇問題。咁好啦，而家見到都夜晚啦，所以我哋要快啲喺度撳呢個掣。You can sleep at night, you only sleep at night。喂，你而家夜晚喎，你仲想我點啊？係等一陣嘅，等我趁得搞掂。咁好啦，咁記住 subscribe 我 YouTube 同埋 like 個 video 啦。咁好啦，再見大家，拜拜。